神農爺爺，我返嚟啦！我想學多啲有關中醫藥嘅新知識啊！你返嚟啦，我哋開始今日記中醫藥知識小課堂啦。爺爺，我喉嚨好痛，成日想飲凍嘢，應該係上火啦。小龍，上火唔等於火旺噶，心同小腸係一對，要先分清體質。凍水唔好亂飲，小心越飲越唔舒服。唔係啩？我以為飲凍嘢可以降火噶。心屬火，小腸主分清秘濁，你呢種係虛火，凍嘢會傷脾胃噶。虛火要補唔要泄，實火先至要清，分錯體質會越調越差噶。咁我呢種虛火飲呢個就得啦。係啊，紅棗補心，蓮子安神，日常飲，心腸都舒服。五行之火要分清虛實，最緊要心腸上連要記實，體質啱啦，就無上火煩惱，